迎收聽維多利亞講秘密 Glorious ，No secret。我係節目主持人 Cammy，我係 Dion，我係葉姨。今日仍然有阿 G。 Hello， 我係今日嘅嘉賓啊。好啦，咁我哋呈上題啦，咁我哋咧就繼續叫阿 G 分享一下你嘅入行嘅經歷。好唔好啊？好啊，唔係啊，即係佢經入行歷裡面嘅嘢。係因為我咧就係最近睇咗段片啦，所以我就想問阿 G 有一段片會唔會令你想衝入去屏幕度打死你自己？即係你拍過嘅作品入係邊嗰啲，你而家諗翻你想衝埋去打你嗰陣時嗰係啦。我未至於想打嘅，但係你講緊嗰段應該係咧，因為我哋有個 friend 啦，有一日就無啦啦同我講：喂，阿 G，其實你知唔知咧？我第一條睇你嘅片係邊條咁樣啦？跟住我冇諗過佢係有睇過嗰條片嘅，就係我之前咧同啲 friend 一齊做一個Facebook 嘅 page 啦，跟住然之後係有拍到嗰條片咧係講火星文嘅，跟住然之後係。總之就係你知火星文係咩啦，係嘛？即係而家嘅 Gen Z 應該都知，唔係啊，即係嗰啲譬如刨牙打字咧，特登打到係另一個字咯。即係譬如我想讚你好靚嘅，利口令啊嘛，係利口令咁樣。跟住利口咁我哋成條片就係用翻真係個火星文嗰個字講嘢咁樣咯。都幾難㗎，其實我其實好打難易啲咯。係啦，跟住嗰條片咧就係以前，因為我成日同啲 friend 係要諗呢一啲，總之就係要創作呢一啲短片去拍嘅。跟住然之後我估唔到，竟然係第一條片係睇呢條片，跟住佢係咁叫我，喂，你試下揾翻出嚟睇下有冇得再睇啊！我真係好想睇，好想推介俾我啲朋友睇啊咁樣啦。跟住然之後我就真係揾翻出嚟咯。我都有少少想衝入去打自己嘅原因係咩咧？因為有一幕咧，我係差啲忍唔住笑，但係嗰陣咧，我當時即係其實我焗緊蟹啦，跟住咧我係覺得自己可以做好啲，但係因為當時咧我係冇嗰個 concept 要去因為我唔知道自己拍成點，因為我哋自己拍翻自己噶嘛，咁我又唔識得話，喂，不如嚟多次啦咁樣，即係我冇睇 payback， 係冇得嚟多次。所以係咯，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下嘅。尷尬嘅。又唔算，因為我哋真係諗好住戇狗咯，係好。即係而家即刻睇啊！諗住大家你上條 link，佢上次冇 send 俾。救命！我冇 send 俾 Dion 啊，搭住我哋個畫面喺度播咯。我又冇啊冇啊，你試下得唔得啦？其實都幾難。嗱，問第二條，下一條問題就用火星文問啦。好啊。如果拍攝中間乜嘢啊？呢個唔係火星文，呢個係鄉下話嚟嘅喎。你頭先係用咗。呢啲全部都冇喎，係啊，肚痛啦，嚟會點撐落去啊？咁變咗喂，嚟會點撐落去啊？即係如果你拍攝中間好肚痛啦，嚟會點撐落去啊？哇！呢個其實我勁好彩，好似真係冇試過咯。你幻想？我幻想睇下拍咩咯。如果係直播就大鑊啦。哇！可以點咧？即係你講嗰一隻肚痛係真係會賴出嚟，原來會真係賴出嚟屎啊！賴屎嘅話咧，咁如果去到咁嚴重，係咯都冇我會辦法停咯只會走嘅。我真係自己跑走咯。你寧願但係好啦，而家拍緊啊，即係同你講啊，葉姨，我哋呢個鏡頭要好唯美嘅，跟住你要做一個表情嘅，跟住你喺度拍緊，睇你個肚係咁有慢慢分。咁我諗就一定要去咗廁所咯。咁你我會直寧願接講咯。屙晒先。係咯。咁你寧願喺個所有人面前賴，定係同所有人講話我有少少唔舒服要去個廁所啊？同埋因為你係啊，一定要講。你嗰下 pause，你要去廁所，同埋你嗰下真係賴咗，你之後要人要清理嘅喎。因為我聽過有一個咧係佢話真係好有手尾喎，即係佢落咗車屙啦，跟住佢揾個膠袋入翻，跟住攞翻上車咯。哇！咁其實係好事嚟，我上次聽咗間更加古怪嘅事，好有手尾。又即係有個朋友講話分享以前一單嘢，就係唔知去咗西藏定唔知邊度啦，咁定唔知邊度，總之都係荒山野嶺有個鬼仔咁就突然間好急事喎，咁就攞咗膠袋入去廁所啦，個鬼仔就拎住咁樣行啦，跟住點知俾嗰啲飛車黨一嘢偷咗佢袋嘢，應該以為係貴重物品，跟住個鬼仔仲要追咯，點啊？你攞錯咗，救命啊！好，即
係佢本身心地唔好，諗住偷嘢之後，真係估唔到會點啊！見到佢又咁樣拎住袋嘢，以為好貴重喎。呢個故事好鉗喎，即係一個我覺得我話真定假，但係我 friend 就話係真㗎咁樣，我就話呢單嘢聽出係冇可能會發生嘅喎，人生入邊，即係首先要荒山野嶺屙一篤屎，然之後仲有個賊咁啱經過想偷你篤屎，點知然之後第三仲要你追嘅賊又要繼續走喎，即係佢個回力都來得太快啦。係啊，要講俾嗰啲小朋友聽，可能呢個故事就係教你唔可以做賊，唔可以偷人。因為你有機會偷一袋屎。喂，你知唔知咧？真係我尋日啦就去咗個聖誕 party，然之後我就有個 friend 咁好耐冇見嘅，跟住咧突然間就喺度傾開呢個話題，就喺度問我佢話你覺得自己而家做緊嘅嘢開唔開心咁樣？跟住我覺得佢呢個問題係好多位可以思考嘅，就係、到底我哋而家即係可能都一段時間啦做咗嘢，跟住而家做緊嘅嘢究竟開唔開心呢？我都想同你哋傾下呢一樣嘢咯，因為我覺得可能係即係做咗嘢一排咧，即係你啱啱做嘢可能唔會諗咁多呢啲嘢噶嘛，但係你做到咁上下嘅時候，都未必係樽頸位，而係你覺得自己而家做緊嘅嘢，咁你除咗工作之後，你仲有其他嘢噶嘛？即係你做緊嘅所有嘢，你覺得自己算唔算開心？即係如果有一個快樂指數，你覺得係咪開心咧？你做乜反主持我哋？我哋問。唔好意思，職業病。係呢個。咁好啦，我講先啦。咁咧，我係覺得，即係咧，我而家做緊嘅嘢咧，都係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嚟嘅。但係咧，咁我中意做嘅嘢入邊都有分係咪最中意做同即係有啲冇咁中意做噶嘛。咁我就會覺得係可能係有啲位你係明明做緊已經係中意嘅行業啦，但係總有啲嘢唔係你自己最理想嘅。我就會覺得我而家會分咯，即係可能就算做緊啲唔中意做嘅嘢，但係我要諗翻唔係啊。但係因為我做緊我中意做嘢啦嘛，所以都算係開心嘅嘢咯。即係我都會咁樣同翻自己講咯。中唔中意做維多利亞港啊？你記唔記得我哋啊？你哋梗係中意啦。我覺得係好多嘢加埋嘅，因為我係咁多個人入邊唯有一番正職嘅人啦。又講啊？咩啊？我哋3個啊？係喎冇正職㗎。我跟住所有冇，但係我覺得我翻嗰份工，即係我覺得喺正職嚟講，咁你翻工你就鬥份糧啦。咁你鬥份糧，你個人生就穩定啲，咁你就可以有多啲空餘嘅錢，你去有得到多啲安穩嘅快樂，咁同佢哋開心啊咁樣啦。我覺得各方面 balance 嘅，咁我覺得喺我份工入邊係算係比較多啲唔同有趣啲嘅嘢咯。咁我覺得幾好嘅。即係你嚟講呢份工係你覺得係咪你做過咁多份工裏面最好玩？我覺得我一直以嚟翻嘅工都係咁，即係因為我份工都係啲翻廣告啊，剩啊。但係口罩嗰啲你唔算真係做緊呢樣咁多 project。但係其實口罩嗰個我都係算係幾好玩嘅嘢嚟喎，即係你無事無幹，你唔會無啦啦走去生產一個口罩，然後我嗰陣時唔係淨係生產㗎嘛，即係你又要影埋相啊，又要諗埋啲顏色啊。但係咁我意思係個 project 上就係你永遠就得呢個 product，但係你而家可能有唔同嘅品牌喺手，你可以即係你個範圍可以跳啲咁樣，所以可能有時有啲品牌你都唔係好識做或者唔想做，但係我覺得好似嗰個事物嗰個變換性多啲。都係，因為譬如你每次做嗰個 project 嗰個佢哋要做嘅嘢都好唔一樣，即係佢咁你可以玩嘅又好唔一樣啊，咁唔係咯，唔會咁悶咯。其實我覺得有啲似嘅地方就係，雖然你翻緊正職，但係嗰個性質都係好唔悶。即係譬如我都係咁樣咯，即係我以前譬如我第一份工，雖然話就話即係我做記者嘅時候咧，咪翻3至1嘅。雖然係個時間好似好耐咁，但係我接觸嘅嘢都係會好唔同嘅，所以我都唔覺得好悶咯，都係怕悶咯。係，我覺得我哋係比較怕悶。我都覺得係。應該係咪可能做得呢行都係中意好唔同嘅咯，全部都。老實講，我覺得我真係幾中意拍攝嘅工作嘅，因為我都係覺得係好玩啦，跟住你又會有滿足感做嘢，跟住同埋我好中意完成一件事，即係我好中意啲嘢，我寧願佢係好短期，因為如果真係要我做嘅，其實我真係可能1個月裡面我已經可以做晒呢一個 shoot，或者其實都唔使1個月，1個禮拜可以搞掂晒嘅嘢。咁其實呢啲我會覺得係幾啱我自己嘅。跟住因為有一次唔知我睇嗰啲
嗰啲咁嘅八字嗰啲乜乜，佢都話啊，你要有機會你會轉行喎，即係你中間。跟住我第一句都係講我話嚇，但係我真係好中意我而家份工，我唔係好想轉喎。即係我覺得雖然即係而家呢個經濟係有少少影響咗拍攝嘅嘢啦，即係可能有 AI 有其他嘢，但係我就話即係我唔希望佢會變咗好式微或者好夕陽嘅行業，因為我就話我覺得好似。因為其實我都好推波助瀾就做咗呢份工，可唔可以咁形容咧？即係我本身其實我係想做一個文字設計師嘅當年，即係我就係好想做呢啲字咁樣，跟住就係無啦啦就係我又本身中意影相咁樣，咁我就影下就話有個 job 咁樣就揾咗我去，跟住其實係我冇嗰刻係冇諗過做攝影會揾到錢嘅，而我冇諗過呢個錢係可以成為咗。日後 support 我生活嘅錢咯，咁但係就係咁啱嗰個 job 就係話，原來就令我唔認識咗呢個行業，不如咁講，就係因為我老師之前有請過幾個 photo 翻嚟就係講嘅，但係全部 photo 都話，做 photo 揾唔到錢㗎。咁嗰時就聽完就會覺得，係咯，即係當攝影係興趣啦，即係唔好搞到自己咁多麻煩嘢啦咁樣。但係就係嗰個 job 令出現咗啦，就令我突然諗，原來做攝影係可以揾到錢㗎。咁我就覺得。我就真係之後其實都做咗10幾年咯，即係都即係有時可能未必真係揾好多錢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嘢取捨咯，即係可能冇咗一個穩定嘅收入，冇咗一個即係人哋可能喺我呢個年紀已經可能有一啲生活嘅 achievement 做到，有咩保險啊、冇醫療啊、乜都冇啊、冇強積金啊。咁但係我覺得就係我多咗嘅係自由嘅時間。你都係啦，係嘛？我覺得我都係，同埋我覺得我個人都係好唔悶得，嗯所以我就好想咩都試下咯。咁其實我畢業去到依家，其實我都做咗幾多唔同嘅嘢，即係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知啦。咁但係我覺得反而我係都幾滿意我而家自己嘅工作嘅，因為就係好多好 flexible 啊，即係好似好多好唔同嘅嘢都可以試。但係我覺得我最內心中意嗰啲嘢，我未必會想佢變成一個事業或者工作咯，因為我覺得嗰啲我中意嘅事係好難攞出嚟俾人哋睇啦。即係首先我覺得呢啲嘢好私隱啦，我會好怕醜啦，同埋我覺得有某一啲嘢我唔可以攞出嚟俾人睇，係我好唔想人去批判呢啲嘢，所以嗰啲嘢係我收得好埋嘅嘢，係我唔會。即係我寧願將佢當成我一個好私人嘅興趣，多過去將佢變成一個工作咯。哦，係啊。但係我而家做緊嘅嘢我都中意嘅，但係唔係嗰一啲我會驚俾人，即係冇去到咁 core 嘅事咯。即係都係中意嘅，我中意靚嘅嘢，我中意做啲靚嘅嘢，睇靚嘅嘢，或者任何呢啲我係中意嘅。咁但係有啲再好深層次。即係自己好內在嘅嘢，我就會寧願收翻埋俾自己。喜愛嘅嘢係要留翻一個空間俾自己，即係你唔可以將所有嘅嘢都不停拋晒出嚟俾所有人去批判你，或者俾任何人去。即係我覺得就算人哋認同都好，我都唔係特別想將呢件事俾其他人睇。好有自己嘅私人空間咯，即係同埋唔想你呢一樣嘢係啊咁啱咧。即係我尋日啦，又係個 party 啦，跟住又有個 friend 問咗我有相關嘅嘢咯。佢係話，即係咁你做呢行，你話你中意做呢行，但係做呢行就係要將你自己嘅生活啊或者其他嘢，好似擺出嚟俾人哋一齊睇咁樣，咁咪好冇私隱咯。即係佢會覺得，跟住我就答佢其實。咁係你自己選擇去攞幾多出嚟嘅啫嘛，即係係啊。佢問佢就係話會唔會好矛盾？覺得即係可能你鏡頭前係依個人啊，然之後可能你私底下又係唔係依一個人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咁可能我對住你哋係咁樣啦，即係你未必對住每一個人都係同一個通㗎嘛。即係我對住一啲好大粒、好高層嘅，可能我真係會客氣啲，咁樣好正常啦，係咪先？即係你要 respect，你要 show 到你個 respect 㗎嘛。我覺得呢份唔係咪做幕前呢一行？其實你對住唔同嘅人，你翻工都要對住阿姐同我對住客戶都好客氣。咪係咯，我對住客戶都好 nice 㗎。係啊，即係可能對住同事就會 friend 啲，就會講笑講多啲。咁但係你唔會對住客戶講笑，即係你喺客戶面前都會有另外一個樣。即係我覺得咁又好似唔係好講得通咯。即係係啊，我覺得唔係好關個幕前幕後咯。我諗係每個人都會有對住唔同嘅人有唔同面，因為有時對住屋企人我覺得對
咯朋友有唔同面咁樣啫嘛。係啊，我都係咁諗咯，所以就即係可能佢哋會覺得會唔會做呢行就係好有呢一個好大嘅對比啊咁樣咯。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啊。咁你平時如果翻工都係咁㗎，係咯，你翻工同你喺屋企都係兩個樣㗎啦啩。不過我覺得如果要做幕前係難啲嘅，即係我覺得係好多嘢。好多心理關卡，即係對於如果要我諗，因為我記得我啱啱識佢嗰陣時，都好多人揾佢做嘢，佢都推嘅。點解啊？就係我諗佢有啲心理關卡啊，未建設到咁樣咯。佢就嗌人哋話有個 job 想揾佢，佢就話唔使啦，唔好啦，唔該。即係佢就係咁樣。但係有時都係好事嚟嘅喎，咁樣即係真係自己覺得舒服先接嘅話，咁你咪即係你對於嗰個 job 都係 respect 嚟㗎嘛。咁如果你自己都唔 sure 係咪做得好嘅時候，咪唔接咯。唔係，我覺得佢有個問題就係佢唔係好知自己係一個靚女咯。即係呢個係佢，即係大家會覺得想揾佢做，因為覺得葉姨靚女咁樣。但係你問佢咧嗰陣時，佢都會覺得自己唔係特別靚，即係我覺得佢嗰陣時係自信未建設到出嚟，就覺得唔好啦，唔好啦，揾親我咧，我一影嗰啲嘢咧，我化嗰啲妝咧，我個樣會好唔好睇㗎？哎呀，化咗我個眼線之後咧，我樣好怪㗎。哎呀，我上鏡唔好睇㗎。哎呀，我咁但係係咪化咗個眼線好怪？真係好撚樣衰。未到樣衰，但係我覺得係唔似你，所以佢嗰陣時有同我講過，佢話好。即係多咗呢個 content creator 呢個 job，其實佢都好開心，就因為佢可以做翻自己做嘅嘢。我覺得係跟翻我自己審美去做一啲 content 出嚟，即係多於係人哋擺一個佢哋覺得你係點喺你身上咯。因為其實你都係啊，即係你影嘢其實好多時都係你自己準備衫，你準備其他嘢咁樣咯。但係我都有好多，即係譬如我以前嗰啲 job 都係揀嚟㗎，即係我會而家時代變咗好啲。係啊，我以前都係做好多嗰啲唔係我自己話事，我唔係即係我明明唔想係咁樣嘅 character，但係我都照做咯。因為我冇啊，可能嗰陣我覺得有機會就照去啦咁樣，即係冇諗到好之後嘅嘢啊，即係覺得試咗先啦咁樣，然之後就，但係冇辦法，即係咁你嘅都係你嘅職業或者你嘅人生嘅一部分，你揀咗就做咗就做咗，都冇辦法咯。即係但係而家睇翻就會覺得都有好有唔好嘅，咪會更加知道乜嘢先啱自己多啲咯。同埋我覺得可能細個啲嗰陣時係就係未有咁了解自己，同埋你又未有咁高嘅自信去話俾人聽你係點咯。即係譬如可能而家我出去做嘢，咁人哋會幫我化個妝，我都會同佢講話，其實我畫眼線咁樣係唔好睇嘅，可唔可以淨係點樣咁樣？咁其實人哋係會接受你嘅意見，但係你細個嗰陣時係唔敢。係啊，我完全同意。呢個我覺得係其中一樣嘢係唔敢，另外一樣嘢係當時你又未好了解自己，你又有種想試下嘅心態，就覺得會唔會其實都係好咧？咁試完就係唔好嘅。係啊，有好多嘢都係要試過先知道。同埋咁我突然醒起，成日我哋就會有個 inside joke 嘅，我哋而家自己就係咧好多年前啦，唔知點解有啲廣告想揾我拍喎，跟住我以為係我拍啦，點知佢就話想揾我做幕前咁樣啦。跟住我就話唔好咁樣啦，因為佢就話我俾個稿你睇咗先啦，不如咁講。我就話好啦咁樣，因為佢話睇完再拒絕我啦咁講，咁我就好啦咁樣，跟住就俾咗個稿我睇啦，佢就寫住作為一個攝影師，我就會用呢個咩咩粉底咁樣啦。我話得啦，唔使啦，我唔接啦咁講。不過我有個朋友，我話我不如介紹俾你啦。我話我覺得，因為佢嗰陣時開始出嚟做咗 model，咁我就話不如我介紹我朋友俾你啦，咁佢都可以接呢啲 job。跟住佢就話好啊，你 send 佢俾我睇啦。跟住 send 咗俾佢睇啦。佢話我接咗啊最尾，跟住佢冇同我講啲咩啦。段片出到嚟啦，你知佢話佢咩啊？唔係我係作為一個攝影師，佢話作為一個平凡人，好好但係呢個，因為其他我都睇段片咯，同埋係我自己諗出嚟嘅。唔係喎，海邊度，其實幾有型喎呢句，一個平凡人，好正喎。咁如果我想問，如果佢當初 send 俾你個 script 係作為一個平凡人，你會唔會接呢個 job？我諗就唔會啦。係咯，幾正喎呢個。唔係因為我就係嗰陣時就我唔係因為我嗰幾年嗰個係 Adelaide 嚟㗎嘛，係咪？係都係作為咖一個啡師咯，佢係人。唔
係我嗰時，我覺得我嗰陣時年紀太細咧，我 relate 唔到幕後同幕前嘅關係咧，我就好唔想接呢啲 job，因為我開始慢慢放寬咗，咪我同大家講咗我做 casting 噶嘛，我 cast 咗個銀行廣告嘅，佢話投資需要一個攝影師，啱啱啊！好多幾年前啦，我都好中意呢個好癲啦，咁我卡船啦，咁樣個導演好好人啦，個導演就不斷鼓勵我，就話不如你再試多次啊，點解我好想用你啊？跟住我已經好尷尬啦，我就話等我諗下先，我唔識咁樣，因為我好唔慣幕前啦。咁當然最尾個 job 就唔中啦咁樣，跟住但係都唔緊要，因為呢件事之後影響咗我人生。我有一次做嘢，我係 photo，跟住嗰個導演係佢，我唔記得咗啦。跟住佢無啦啦見到我，佢話你好熟口面啊，你真係好熟口面啊。跟住我就話可能之前做嘢見過啊，hello 咁樣啦。跟住佢 producer 就話唔係啊，我哋 cast 個 Dion 啊。喂啊，好笑啊呢個！救命！救命！我有試過類似嘅情況咯。嗰陣咧，即係我仲讀緊 Poly 啦嗰陣，咁我係未諗好自己係咪想做幕前嘅，因為嗰陣唔知道自己有呢個，即係有呢一個諗法，或者唔知道原來自己係中意做啦。然之後咧嗰陣有一個 friend，咁佢就佢係讀 APA 嘅。跟住佢就唔係應該話佢識得有啲 friend 讀 APA，跟住佢就話有個畢業作品咧，想你過去同佢哋見個面喎咁樣啦。跟住我個 friend 咧係將，因為嗱而家咁樣聽係咪一聽就知道係一個 casting 啊？我個 friend 係講到好似唔係 casting 嚟嘅，純粹係傾下偈。佢咧就話：喂，我啲 friend 想有個畢業作品，睇下你會唔會幫到手過去傾下偈咁樣啦。跟住我係完全冇 casting 嘅心態過去咯，即係我去過到去啦。佢哋就喺度問我啲嘢啦，我講到好似係做唔做都冇乜所謂嘅，其實我都係過嚟傾下㗎咋，你哋中意啦，即係呢一個通啦。跟住最後佢梗係冇揾到我啦，即係我個 friend 過去揾我同佢哋傾下偈，又唔同我講係 casting，跟住就真係傾下偈。跟住我就講到話，其實你哋揾第二個都冇乜所謂喎。如果係咁，即係我知道咗件事原來係拍嘢之後，我就話其實我唔做都冇問題啊。跟住我都冇呢方面嘅經驗啊咁樣。個角色都係冇啱。係啊，跟住然之後我係即係可能佢哋都未見過話 casting 有人係講到冇乜所謂，同埋唔做都 OK 咁樣啦。跟住佢哋最後就真係冇揾到我咯。跟住我就同翻個 friend 講話原來佢哋揾我去拍嘢喎咁樣咯。跟住我 friend 話係啊，唔係咩？你唔知咩咁樣咯？跟住我話我去到先知啫喎。飲杯咖啡咋？係啊，就係咁咯。跟住然之後我就原來係 casting。我嗰次就係人生第一次 casting 啦，係就變咗咁樣度過咗，笑死！但係都係我覺得係呢一行先會接觸到呢啲，即係好得意啊，有啲古靈精怪，係有少尷尬啊嘅事咁樣咯。係啊，但係都其實去到依家，我有陣時去 casting 我都仲係覺得好尷尬。我覺得 casting 真係好尷尬。我之前成日話你哋啦，因為我要 casting 噶嘛，有時都我自己試過之後，我而家對所有 casting 我都 respect 係咪？我都唔敢再扯啲人，就會你再試下啦咁樣，跟住就話唔得啊，你試下咩乜乜啦，你不如咁啦，跟住而家係。你知道人哋個心理負荷啊？哇，好驚啊！嗰次真係好驚啊！我試咗幾個 take，我真係搞唔掂，我爭啲喊啦！我話我想翻屋企啦。你可唔可以而家鏡頭講？係咯，你係點樣㗎？你都未嗰個 take 係點樣㗎？即係你係要做啲乜嘢？係咯。佢要叫我好醒目咁樣同人哋講，即係攝影個 timing 同埋呢個投資嘅 timing 咁樣。我有一次去 casting 啦，跟住佢係要其中一個 cast 音樂係要你食麵咁樣，跟住我嗰下食麵係啦，跟住我嗰下喺度諗緊，究竟食麵如果我要食空氣麵，我揸筷子係應該真係咁樣揸定咁樣揸咧？我諗咗好耐咯。唔係，但係你揸筷子咁樣再夾住佢，有另一個動作。如果係你嘅話，你揸筷子會咁樣揸定會定？嗱，首先我揸筷子嗰個手勢已經係錯㗎啦，一定咁揸嘅，我估即係佢估你就隻手要扮筷子。係咯，你要 show 你俾人哋睇你有對筷子。係啊。我諗我會問翻導演咯。筷子咯。我會問翻個導演，導演啊，你想我真係嗰個筷子係真係咁樣揸，定係個手指扮筷子？跟住可能佢都心諗你中意啦，你決定。咁如果你哋有冇諗過，即係如果譬如你哋唔做呢行啦，即係平行時空咁樣啦，你會做咗咩行業咧？我諗我可能真係會做 design 或者做緊紋身師，幫人紋身，唔係都係關 design，係都有做過。即係如果真係冇做呢行嘅話，可能最大機會應該都係做翻 design，我覺得。
但係如果再早期啲咧，即係未計你讀咗 design 嘅，未計我讀咗因 design 為。我哋之前已經講過，我哋之前話自己想做啲咩有一集啊嘛。我記得我係獸醫噶嘛。啊，我都係想做獸醫，但係因為我驚做咩我唔記得咗。我記得有講我哋 podcast 有講過。記得再問我覺得隨時變。係咪？係咪小心咁啱講到㗎咋？我隨時變啊！你問我而家。你想做如果你平行時空 Cammy 想做咩啊？我而家想做歌手，因為前幾日見到 Fresh 嗰個盤菜我宴，都想做 idol 啊！哦，即刻800蚊去唱嗰個，我已經上去啦。我話我哋嚇真係咩？好少錢喎，但係我需要表演自己，即係哦我覺得佢話錢唔係一個問題，最緊要俾個舞台佢。如果唱一首歌100蚊，仲可以去鬥500至2000蚊利是喎，盤菜宴啫喎，大佬。哦好，我哋試下。佢話要有歌唱經驗啊，New Way 經驗我有。我哋有 New Way 經驗，我哋冇歌唱經驗，你我會咯哋好多。去唱 K 嘅經驗得唔得？哇廿幾年經驗啊！請眼我。咁你咧？我覺得我以前細個係真係最想做獸醫嘅，因為我有個好 friend 嘅表姐咧，佢而家真係一個獸醫嚟嘅。跟住我同佢一齊，即係細個嘅時候一齊玩咁樣啦，又好中意狗仔啊，又好中意，係啊，好中意啊。跟住係啊，好中意啊！好中意，真係好中意。然後我哋一齊都係想做獸醫啦，但係因為我驚咗雀鳥類咯，所以我就放棄咗呢一個夢想。跟住我就話：咁我轉啦，我去做 design 啦咁樣咯。因為我都中意畫畫細個，所以就轉咗變咗做呢一樣嘢。然之後我就讀 design 咯，點知最後都係冇做到。但係我覺得好好嘅一樣嘢就係咧，即係雖然冇做到啦，但係咧因為讀 design 好好玩噶嘛，係學點樣睇呢個世界咯，即係你會識得欣賞嘢嘅角度多咗，所以我係覺得讀 design 都係好東西嚟嘅，雖然揾唔到錢。係，同埋我覺得人哋嗰幾年啲人讀書好痛苦啊嘛，大學即係成日考試，跟住又要冇乜同學。但我都覺得好痛苦。elective 不斷轉，但係咩？我覺得我好 enjoy。痛苦得嚟都開心，因為我嗰科好忙。我係你哋係忙啲嘅，好係相對忙到黐線。你 product design 係啊，所以我係同埋好多係啊係啊複雜嘅事。係啊，要，但係好好玩啊！學咗好多嗰啲 DT 堂，即係嗰啲同埋佢哋有 workshop。係啊 workshop 所有嘢，同埋真係好開心嘅。嗰陣係哇第一次我讀書嘅時候，先係第一次有啲 3D print 走出嚟咧，跟住就會覺得哇好正啊，好 amazing 啊咁樣。不過以前嗰陣時我都覺得嗰幾年係玩得高興咯，即係人哋講大學會覺得麻麻地咁樣，但我就覺得好好玩喎，即係做下功課、野下餐，跟住周圍去下咁樣，騰嚟騰其實我去都覺得幾好玩，即係我都算係讀 design 咁。都算。係啊，跟住我都覺得幾好玩。佢讀插畫我讀插畫，跟住同埋因為我哋學校係唔使考試。我哋咪又差唔多要完啦。要完啦呢集。係尾之前嚟個最 juicy 有一個。有一個佢之前同我講過，但係唔知你自己記唔記得，係就係佢曾經收過一個飯局邀約。冇錯。到底阿住有冇去過飯局邀約咧？係，你哋係咪會擺翻呢個 cap 圖出去畫面度？OK，咁如果係咁嘅話，大家會見到啲對話啦，出嚟啦。係啦，大約啦。咁然之後咧，因為佢第一句咧就係問我想問下你係咪仲接 job 啊嘛，接 job。同埋佢係接唔 job 係 IGDM，呢個係 WhatsApp。係啦，所以其實我佢好似講到你接過咁啊。咩仲接咁，所以咧有時我係接觸嘛。我嗰下咧，我第一個反應係我以為應該係 PR 嘅 friend，咁可能佢問咗我另外係啦 event 嘅 job，咁我梗係接啦，係咪先？咁然之後咧，佢咧第二句咧已經係問係咪咩 party job 啊？係啦，party job，咁呢個仲搞笑，因為我以前即係讀 design 嘅時候，我真係有返 part time 咧教小朋友畫畫嘅，我真係喺個 party 度咧教個小朋友畫畫嘅，咁所以咧佢問我仲唔接唔接 party job，我就以為會唔會係我以前畫室嘅同事，但係佢轉咗電話咧，跟住我就好天真咁樣啦，繼續問佢咩 party job 啊，可唔可以講下 details 啊？因為我又唔想好似我唔認得佢咁樣啊嘛，跟住我就問啦，有冇啲咩 details？跟住佢就講下一句係咩啊？
佢就係話佢就係啊唔係咩話英文普通話好唔好？英文好啲 Student 定還是普通話好啲？你預係 social 下。係啦，跟住我聽到 social 咧，咁我就好似大約 feel 到係啲咩事咁樣，咁我就話我冇興趣咁樣啦，好似係應咗冇興趣。咁唔使啊。係咁唔使啦，我話咁唔使啦，因為我覺得如果係要 social，咁即係我要對住啲可能唔識嘅人，我已經係知道嗰啲 party 係嗰啲 party 啦，咁我就話唔使啦。然之後咧，佢就人工可以高啲。唔係佢最搞笑係有個下字啊，係即係佢冇諗過我即刻話唔使啊佢係咪。真係以為你接做過？我冇啊，就係冇可能啊，冇可能有啊。即係如果我真係做過，我就會個名可能喺個 list 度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即係冇可能係咁樣咯。佢應該係問咗唔知咩人攞到我嘅電其實話佢都。幾串㗎，佢仲要話一定唔接定點？係啊因為佢個價都開得好高。係啦，佢就係咁樣講啦，係真係幾。即係佢會覺得會唔會係用錢就可以叫你接咁樣咧？跟住我都係話。請問你點解有我電話嘅？係咪我本身識你呢個朋友，定還是我根本冇 save 到你呢個電話，同埋我冇興趣接呢類型嘅工作？係啊，因為佢嗰個下令到我覺得下我都下嘅，其實我內心都下咗嘅。佢就係老闆叫你問你，你就問你老闆邊個，佢就答你係啊 sorry，我都係揾食。係啊。唔開得。係啊，佢話唔可以講老闆邊個，因為佢話老闆好想見我，咁我咪問咁老闆係邊個咯咁樣，咁我又唔講喎。同埋點解問你？如果已經有一個老闆嘅話，點解要問你英文好啲定普通話好啲啊？我唔知啊，但係我又咪就係叫佢講多啲 detail，所以佢又唔講。勁服。有寫價錢嘅，係呢個最癲。有100K deposit，你得唔得？剩低嗰300K 見面嗰日俾。私人 party 2個人都得，有冇機會幫到手 ？Please。係啊，跟住我就冇應佢啦，我已經跟住我 block 咗佢啦。哇！因為我唔知道應啲咩好啦，已經唔知。你話可唔可以加多3位咯？你話4位，即係佢又話2個人都得咩？夠啦，2個人都得。你下次咪去4個人得唔得？係咯，就係咁樣。係6個啦，我哋好多人啊，可以就開。可唔可以加埋小茶過可以去7個。 4個人加隻狗仔。我哋每人40萬喎，講緊。唔係個個都收到40萬，我哋收唔到40萬。我成條冧心計。唔係可能都係咪都係得呢個數？咁你就帶幾多個人你自己分咁樣。啊！得喎。咁樣我又要搞氣氛又成咁樣，又要自己帶埋咪。 40萬分，又帶咪又駁線咁樣。我哋帶埋咪去㗎。帶成隊 crew 過去，可以拍埋成個體驗，跟住 share 喺個 reels 嗰度。好犀利！我哋今日嘅陪伴party點啊40萬咁樣，救命啊！點解會變咗咁嘅？你有冇收到呢啲啊嘛？我有喎，因為知啊你係。但唔係電話 WhatsApp 嚟，唔係Instagram，跟住然之後都好古怪嘅，係同一個人啦。佢首先第一次咧問我做唔做 model，咁我就覆佢，跟住我就問佢係乜嘢類型嘅工作，跟住佢就話做車模，跟住我心諗我做車模咁已經，跟住已經我覺得我話好似唔係好適合我，跟住我話我哋下次再合作，因為我直接就斬，佢就話哦好啦咁樣，跟住佢隔咗我諗唔記得咗隔咗好耐，跟住同一個人嚟嘅，佢問我佢話唔知嚟緊下個月定咩下個禮拜有個船 P，問我想唔想一齊去玩。跟住我就話我好少做戶外活動，好唔晒得。即係你最尾係唔知道自己價錢係幾多？唔知，但係佢有問一問call 一 call。冇船 P 冇，但係車模佢有問我要收幾多錢， OK。咁但係我就話好似唔係好適合。我覺得船 P 應該要貴啲啊嘛，要着泳衣喎。船 P 一定要着泳衣嘅咩？着泳衣。我嗰陣時我隔咗幾日之後，我諗係早知話去啦，我仲問佢可唔可以帶埋朋友去，帶翻廿人。你哋大家都想去噶嘛？有嘢玩有嘢食，做戶外我唔係好做戶外活動。準備架遊輪過嚟，我有100個朋係咩友。係咩船啊？係咪嗰啲遊輪喺上面玩幾日，然之後有得上岸喺水上玩？你揾我做導遊車模都唔啱數啦，係嘛？一棚骨咁。唔
唔理啦，車模我哋又會一齊去做。我哋都會去嘅，都可以係啊，去啊。即係我都唔係嗰啲車模姐姐車模其實都 OK 嘅，定滑板車啊，車模係好啦，唔講啦，好無聊啦。跟係住快問快呢個話題開始好咩變得業餘？不認真同埋好。快啦！哇！俾少時間我諗一諗先。OK。覺得最有機會想揾快錢嘅人係邊個？1、2、10。跟住會唔會跟住 Cammy 就會係咁收到啲 DM 咯？我都有。因為佢啱啱已經講咗，佢好想去嗰個盤菜度唱歌。係啊，我做乜都得㗎，我搞快氣氛錢咩都試下啊唔嘛。會放過任何揾快錢嘅機會。係咩都得，我唔出賣身體就得㗎。嗰陣細個聽過一個笑話，我個同學話佢周身都係肉，就係冇乜表演欲。哇！有肉有表演，要有表演欲，我諗你嗰啲係唔係肉嚟嘅，全部係表演欲啊！哇，好表演欲好多喎你表演欲啊，好多表演欲做咩？我想感染下。隨便俾個舞台我啊！就呢度啦，就呢度啦。點解你會指自己嘅？我想問。咩都試下啊嘛。佢第一想要呢個 DM，你係咪睇完人哋嗰個40萬摸實我都想大家知下咩價，垂迷心竅？我都想知人哋開咩價。唔係，可能係騙案嚟嘅咧，即係可能戶口但你咪以為最後可能去咗 KK 園咁樣，你唔哇知你係嘅喎。咪以為嗰啲 party 係個 DJ 前面嗰啲扭下扭下嗰啲？我 party 唔係我個船 P 嚟嘅。嗰個我以為係生日 party 啦，都好啦，呢集到呢度揾啦。快錢。好。大家記得 comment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係咪揾 Cammy 揾快錢？揾快錢。大家有嘢想同我哋講，喺 IGDM 我哋啦，亦都可以喺Google Form 寫信俾我哋。Thank you，下集見。Bye。